好，介紹先，呢位係怡姐，最側邊係笑聲姐，你想識我喎？嗱，怡姐咧，你哋要認識下佢嘅，因為我認識佢好多年咧，佢個樣係完全冇變過嘅，佢有啲秘訣嘅喎。我哋個個成日行埋去睇下點解冇皺紋嘅。好啦，今日咧想怡姐咧分享佢一樣嘢喎。咁其實咧，阿怡姐以前咧就好中意打麻將嘅，佢一有時間就係喺度游水嘅。可唔可以講少少？你後來點解又會戒咗打麻將嘅咧？講下我信主啦嚇。我以前都係拜神嘅，嗜好咧就係中意打麻將。咁咧做嘢嗰度咧就認識咗一位基督徒，佢就帶我返教會。咁神嘅改變我咧，即係如果唔係神嚟拯救我咧，佢唔係住喺我心裏邊咧，我冇辦法戒甩打麻將。因為嗰陣時真係一學識啦，同埋即係一有時間咧就電話一響咧我就去打麻將㗎。不過我知道怡姐有次有一個好深刻嘅經歷，講嚟聽下。經歷咧就係去打麻將，屋企個機衫咧就冇洗，咁咧就打完麻將翻嚟1點幾啊，咁我就夜晚1點幾。係夜晚1點幾，咁我就都係瞓覺啦，冇理屋企嘅家務啦。咁一覺醒嚟6點鐘，我翻工7點，阿女翻學咧就翻7點半咁樣。咁真係神嘅安排。咁我一早起嚟咧就係都係整餸嗰啲嘢擺喺度，等佢哋放學翻嚟食啦。佢一起身咧，阿女一起身咧，媽我校服咧話嚇校服，哎呀死啦，未洗啊咁啊！於是佢咧就喊起上嚟，我哋兩個都一齊喊。我覺得佢真係好委屈，冇衫翻學點算咧？咁我哋兩個都喺度喊晒口，咁我話乖咧，着 P 衫翻學啦。點得啊？個 P 衫今日又唔着得㗎啦咁啊！咁我話着得嘅，校服就得㗎啦。咁咧我就好乖啊，佢又同佢梳好頭，咁佢又着翻P 衫就翻學，佢就翻學。佢當然係一路喊一路去啊！我哋一路喊一路翻工咁啦。哇！呢個難忘經歷真係爛賭，真係冇辦法戒得甩。咁我都有打麻將嘅，後來翻咗教會，我決心唔打麻將，電話嚟我都唔睬佢。我話唔打啦，我信咗耶穌啊！信咗耶穌都打得嘅啫嘛，娛樂啫嘛。唉，我決心，主啊，你幫我使我唔好去。我都推咗佢3、4次到啦。真係好啊！佢冇揾我咯喎，哇！我安樂晒啊！感謝主啦！信咗主之後咧，我就唔使拜神啦，冇拜神，嗰啲假神我冇拜。咁一心咧跟從主，因為主愛我，所以咧我要為主一齊喺主裏邊享受主嘅恩典。阿怡姐咧就冇再打牌啦，咁佢好多時間一齊同弟姊妹一齊，咁仲有好多改變嘅，時間所限講唔到咁多啦。訪問下小生姐先。你有麥就係好。阿小生姐，我要同大家介紹喎。咁小生姐咧係水上人嚟嘅。各位弟兄姊妹，你真係好啊！早晨。好啊，我叫做林少珍。阿小生姐，你住喺邊度㗎？我住喺上水。係啊，咁每個星期三同埋每個星期日嘅聚會咧，佢係最早到嘅其中一個嚟㗎。當然不改，如果嗰日你遲到或者唔見面咧，就一定係佢唔舒服或者屋企有事啊。小生姐，講少少啦。咁因為我知道認識咗小生姐好耐嘅。咁佢以前咧就拜咗58年嘅祖先同埋好多偶像，
唔單止喺香港啊，仲要翻埋內地嘅。你可唔可以講俾我哋聽咧？後來你點解會唔再拜呢啲，仲信咗主耶穌咧？好似同阿仔有啲關係，係。阿仔咧嗱，你換支咪，叫我你換支咪啊！阿嫂，你用我呢支啊？佢叫我做阿嫂嘅，咁我個仔叫我做阿嫂嘅。咁阿嫂啊，你拜神拜到58年啦，你都唔好拜咯，你太辛苦啦，不如你信主啦咁樣。我阿仔走咗之後，我就清清楚楚，我諗清諗楚，我一個人做咁多嘢，都係信主啦，我咁樣咧，阿仔話，個個都臨終係嗰班弟兄姊妹陪我個仔，係得一個阿叔陪我個仔，我都好難過。補充少少啊，咁咧佢個仔阿志強咧係我哋家團嘅弟兄嚟嘅，咁佢話有重病啦，咁我佢喺醫院嘅時候咧，佢係我人生裏邊有一個係送佢去安息嘅，咁嗰晚咧係一個晚上，我哋有10幾個弟兄姊妹咧喺領養病房唱咗3首詩歌為佢祈禱，咁我目送佢去安息，咁當時小欣姐在場，佢喊到好犀利。咁而小欣姐就係講一樣嘢咧，就係阿志強入醫院嘅時候咧，佢拜咗咁多年嘅偶像或者朋友咧，冇乜人嚟探佢，只有一個阿叔探佢個仔，但係就有班佢唔認識嘅好陌生嘅人，即係我哋咧成日探一次。好在有嗰班弟兄姊妹最開心係即係我哋咯，係啦。嗰個唔識嘅。好啦，咁咧講下好奇妙啊！有一個星期五下晝咧，神好感動我，我請副日假，你再探佢喎，就同佢講福音。佢本來信咗主嘅，不如講下你信咗耶穌之後，你有啲咩改變啦？有好多改變。講少少嚟聽下。我改變我自己個病痛就冇咗啦，第一啦。第二我開心咗啦，啲仔女咧我都冇乜嘢卡心啦，而家個個都出晒身啦。仲有乜嘢好怕咧？還有自己係顧自己咯，而家最開心嘅係信咗主，就58年，最開心嘅。你拜咗58年，你信咗主13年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問小欣姐咧，佢一個星期最期望係邊一日到啊？日日都早到。佢咧就最想星期日翻嚟見弟兄姊妹。仲有啊，你話講俾大家聽啊，佢唔識字㗎，但係你我第一唔識字，因為信咗主，我識咗好多字。佢今日唱詩歌啦，跟住祈禱啊，好啊。我喺屋企都要祈禱。阿小欣姐，你向在座嘅朋友講下，有冇咩呼籲啊？即係拜開祖先或者等等嗰啲。如果係去信主。拜開祖先嗰啲都係神變鬼嘅啫，都係信主好啲。主耶穌係第一位神嚟嘅，真係幫到我哋嘅。好，我哋多謝佢兩位啊！好咧，新年流流咧好大吉利是，咁但係當年咧唔記得年廿幾啊，上咗信主嘅，咁年初三我哋家團有16個弟兄姊妹咧，就去到佢府上一齊去拆晒嘅偶像，係啦，好感謝主，主改變我哋人生。好我嘅主嘅而家。